歡迎嚟到馬騮 B 開箱記，今日我哋就嚟開箱呢個爆旋陀螺全新嘅 UX21惡魔3合1套裝。咁而家開箱睇下先。咁3隻最新嘅陀螺，咁而家俾大家睇下先。咁隻龍嘅就係呢隻啊，首先呢個新嘅惡魔幽冥啦。佢上個同埋個 Ratchet 黐埋一齊，所以佢就係俾一個 bit 過嚟啫。跟住呢個就係紫色嘅白銀戰狼，配住970，一個 R 種，跟住有呢個大家都好期待嘅飛龍奧長薯片龍啦。咁佢就配住880波嘅。好，咁而家就開俾大家睇呢個白銀戰狼，即係銀狼啦。佢個下面嗰個塊嘢可以轉嘅，用嚟抵消對手嘅攻擊。跟住有970固鎖，就呢個 R 6先。咁而家按入惡魔幽冥，佢有兩個模式嘅，先呢個正常模式啦，同埋佢一邊一個低模式。聽人講好同鯊魚一樣低嘅。咁而家咧就按呢個 Z 用落去。咁之後，我就介紹呢隻飛龍奧長啦，即係簡稱薯片龍。我呢個880固鎖埋波嘅。好，咁其實我覺得呢兩隻咧，佢應該要換下個底啦，同埋換下薯片龍個 Ratchet 同波底。即係咁個人呢個咧就係我白銀戰狼。咁因為我之前已經有一隻啦，咁所以呢隻我會用嚟收藏。咁而家嚟實測下啦。好，第一。咁我哋試下一個原裝嘅惡魔配 Z 種，對薯片龍880波。哇！惡魔2分，神將170 FB。對，惡魔幽冥啫，你低模式嘅，OK。轉屏獲勝，再嚟一場惡魔幽冥啫對魔導神將170 Freeball。哇！哇！又轉屏獲勝。好，今集就實測完啦。咁我覺得咧呢隻新嘅惡魔幽冥咧，其實整體嚟都唔錯，但係要換翻佢個 bit， 可能換啲持久啲嘅。同埋呢個飛龍奧長咧，就要換咗個 bit 同埋個 Ratchet 去啦。咁今日馬騮 B 到而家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下面嘅鐘仔，拜拜。